最後一個想講嘅蠟燭圖形態就係遠方主 Marubozu， 牛市遠方主就係一支咁影線嘅大綠色蠟燭，基本上就係一個大綠色長方形。呢個形態最正嘅地方就係佢係一個好好嘅指標，話俾你知價格會繼續向原本方向行。你通常會喺一個趨勢中間見到呢支蠟燭，證明個趨勢會繼續向上行。我哋一齊攞個例子，佢喺呢度我哋見到價格出現咗反轉，價格開始向上行。跟住我哋見到一支牛市遠方主蠟燭，留意下呢支蠟燭係冇上下影線嘅，即係話呢支蠟燭最低價同開市價一樣，而最高價就同收市價一樣。呢個就代表買家完全掌控住個市，我哋幾乎可以肯定預測到價格會繼續向上行。你睇發生咗乜嘢？確實咁嘅，喺跌嘅遠頭線亦都係同樣嘅道理。佢係一根冇影線嘅紅色蠟燭，呢度我哋睇到價格出現咗反轉，我哋睇到一根睇跌嘅遠頭蠟燭，呢個表明賣方佔據主導地位，價格可能會繼續下跌。我哋入場，呢個係一筆穩賺不賠嘅交易。